無論你嚟自邊個宗教嘅學生，還是邊一個國家嘅小朋友，都要尊重人哋嘅文化咯。校長你好啊，再次見面係好開心，咁樣就見到你啦。今年嘅主題係共融喎，你可唔可以講下多少少關於共融？因為我聽到好啲家長講，你哋係不斷灌輸共融呢個嘅 concept， 關於去尊重別人。你可唔可以講多少少你哋嘅理念啊？咁其實我哋學校不嬲咧都係一個共融嘅學校啦。我哋學校有好多唔同種族嘅小朋友啦，有5-6個唔同嘅種族啦。佢哋喺呢度讀書咧，我哋好想佢有一個好好嘅環境啦，大家互相學習自己嘅文化啦。要學識點樣尊重別人啦，甚至講到宗教，我哋雖然咧我哋係Muslim 嘅學校，但係其實我哋嘅宗教正正就係教好小朋友係要尊重每一個宗教啦，無論你嚟自邊個宗教嘅學生，還是邊一個國家嘅小朋友，都要尊重人哋嘅文化咯。呢個就係我哋學校嘅宗旨啦。咁即係話，其實佢哋細個已經係灌輸到一個 concept， 就係國際化，無論喺語言方面啦，喺個文化方面啦，同埋相處係嘅。因為我哋學校都應該可以講係一個國際化嘅小學啦。咁我哋唔係淨係學習到英文呢個語言咯，其實主要係用英語或者副中文嚟溝通，互相學習到自己嘅文化之餘咧，其實亦會學習接納同尊重。咁正正香港就係一個國際化嘅社會啦。咁所以喺我哋學校讀書成長，正正好當佢出嚟社會嘅時候，佢就非常之適應呢個社會嘅文化。咁呢個都係我諗係我哋學校嘅其中一個優勢或者一個特色。嗱，正咧，其實你頭先講唔同嘅語言啦，其實我聽到好多關於，因為而家 AI 嘅年代啦，其實學語言係非常之重要嘅，而唔係學每一樣技能啊。其實你哋咪正可以做到，令到佢哋細個已經培養到唔同語言嘅學習咯。係嘅，因為其實講真，如果要學習知識，而家呢個年代係好容易嘅，但係其實我哋教會小朋友嘅，我諗唔係淨係一個科目，或者淨係上課嗰個時間，或者淨係喺課室裏邊學習，其實佢哋要學習嘅技能，佢應該點樣學得更好？咁啊，應該係唔受空間嘅時間或空間嘅限制，咁就係可以自學咁樣啦。咁同埋咧，我覺得好重要嘅就係，其實我哋而家都係講呢個價值觀教育。咁喺我哋學校裏邊咧，學識尊重同接納每一個人或者每一樣文化，其實呢個都係好重要嘅。